如果每一次都係類似，譬如話啲人真係重複愛上錯嘅人又好，重複每個老闆都咁衰又好，但係偏偏咧我嘅選擇、我嘅姻緣帶翻我去嗰度，咁會唔會今次係再俾我學到某一啲嘅成長、某一啲嘅態度，反思內在啲人，會唔會其實心裏邊我有啲嘅執着，然之後先會不停咁重複咧？通常都係嘅，通常都係，係啊，你學唔到個天就會繼續翻嚟俾你學㗎啦，所以唔使緊張。翻嗰啲嘢，冇錯。所以你之後，唔緊要啊！呢次我辭一份工，轉咗個老細，唔使驚啊！過幾年又翻嚟嘅，一路到你搞得掂為止嘅。到你做到呢個功課為止。係啦，做到呢個功課為止。做實驗，同自己做實驗，認知行為治療法最中意係同自己做實驗。咁你講到話對自己係嘛？點樣可以彌補翻或者咩啦？咁即係自己俾自己一個肯定，即係唔好靠人啦。如果真係附近真係冇咁樣點算咧？可能真係個個老細都係好 harsh 咁樣。會㗎。係咯。幾個角度啦，我覺得第一樣嘢我哋佛教講慈悲同埋智慧。咁智慧方面，我哋明白嗰種嘢係空嘅，即係話我哋所有建構起嘅諗法，佢唔係完全係真嘅。每一刻佢會嚟會走，唔係完全代表晒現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個心覺得哇唔係喎，真係咁喎，好真喎。我有陣時會用第二個角度，就係會唔會如果有啲痛苦係不停重複緊嘅話，呢個係人生裏邊可能係我選擇或者俾我嘅功課咧。如果每一次都係類似，譬如話啲人真係重複愛上錯嘅人又好，重複每個老闆都咁衰又好，但係偏偏咧我嘅選擇、我嘅姻緣帶翻我去嗰度，咁會唔會今次係再俾我學到某一啲嘅成長、某一啲嘅態度，反思內在啲人，會唔會其實心裏邊我有啲嘅執着，然之後先會不停咁重複咧？通常都係嘅。通常都係，係啊，你學唔到個天就會繼續翻嚟俾你學㗎啦，所以唔使緊張。翻嗰啲嘢，冇錯。所以你之後，唔緊要啊！呢次我辭一份工，轉咗個老細，唔使驚啊！過幾年又翻嚟嘅，一路到你搞得掂為止嘅。到你做到呢個功課為止。係啦，做到呢個功課為止，係咁嘅，仲嚴格過我哋港大嘅啲業報。係啊，你做唔到佢實逼你做到先得㗎。咁但係你真係做唔到逃避下，咁俾自己即係唞下係冇問題嘅。咁同埋我成日講，我好中意六祖壇經講嘅何其自性本自具足，何其自性本自清淨咯。我哋人咧，如果唔係咁執着嘅話，我哋好自然就充滿愛嘅。即係嗱，譬如話我哋望個天咁，呢幾日我哋拍攝嘅時候，成日都陰天啦，有陣時落雨啦。咁即係話個天咧，好似有風雲不測㗎，令我哋好驚啊，唔中意啊，行雷閃電咁。但係我哋永遠都要記得一樣嘢，喺啲雲嘅背後咧，永遠都係明媚嘅晴天，都係好光嘅太陽啊嘛。即係好似我個心嘅本性啊，嗰種無我、嗰種佛性本身就係咁光、咁溫暖、咁靚，只係你當中有好多啲陰霾啊、好多啲雲啊喺度打雷啊咁樣樣啊，喺度落雨咁啫嘛。咁你要相信話，其實我哋底蘊嗰部分咧，其實係 OK 嘅。係啊，我其實都諗起你之前所講，就係我哋有時要容許自己真係乜嘢都唔做，係啊，或者但係其實我哋唔使捉住一啲嘢，其實好似原來我哋乜嘢都唔做嘅時候，啲嘢會自己嚟㗎喎。係啊，即係其實我哋可能啲嘢好富裕啊，好豐足，咁其實我哋平時留意唔到，即係以為自己捉住先有，其實都唔一定捉住，可能攤開手都有。係啊，咁如果你再世俗啲嘅，我哋得唔到我哋想要嘅愛，我哋要問自己，我可唔可以以一個我想要人哋點樣愛我嘅方式去愛自己咯？我想要人哋無條件接納我，喂，我可唔可以對自己做先啊？我想要人哋欣賞我，可唔可以欣賞自己先咧？我可唔可以同自己講或者寫低佢？我願意體諒你啲乜？我願意欣賞你啲乜？我願意為你做啲乜？你可以去反思，可以自己寫低對自己有個承諾㗎。特別重要嘅就係返到每次嘅生活咧，當你嗰啲諗法又嚟啦，當啲思緒又嚟啦，可唔可以都係停一停？可唔可以嗰一刻再轉念，俾多啲溫暖自己先？其實我哋講無我咧，好似好複雜，但係可以好簡單嘅。但我哋任何呢個世界嘅嘢咧，你都係外邊有個物件啦，你專注喺嗰度，你有個感官，譬如話眼啊、耳啊，聽到咪觸發咗咯。譬如話老細鬧你嘅，老細鬧你一個外邊嘅聲音啦，你嘅注意力喺嗰度，你嘅耳仔冇事啦，咁我哋就有個觸發點叫 contact 啦。咁我哋任何嘢聽到呢一句之後，你唔係淨係聽到呢一句噶嘛？聽到呢句之後，我哋就有感覺啦，哇，覺得驚啊，覺得唔開心。跟住我哋就有個判斷，覺得話，哇，呢個係一個攻擊、批評。咁之後就兩日啦。
有感覺、有攻擊、批評呢種咁嘅判斷咧，其實本來係乜事都冇嘅。係判斷出咗事。係啦，然之後個我起身啦。嗯。喂，有冇搞錯？有判斷我，喂，我好驚喎，又傷害我咯。我之前就係咁成日俾人拒絕嘅喎，係啦，咁唔得喎，我要點樣抗拒啊？我要點樣粉飾太平啊？點樣扮冇事啊？點樣做得好啲啊？你個人開始震啊，開始熱啊，一堆嘢走出嚟。係啦，然後咧就一切唯心造，一念天堂，一念地獄，就一紮嘢走出嚟，係啦，就跌咗落去，不停喺度逃跑啊、防備啊、保護自己啊，就變成咁咯。但係如果咧嗰啲就係我啦，咁但係老細有一句聲音鬧我，喂，你單嘢搞成咁嘅，然之後我聽到，跟住我注意力喺度，我覺得有啲唔舒服，我聽到係批評，無我就係完。左耳入右耳出。左耳入右耳出之外咧，你知道原來呢個係批評，原來我係有啲唔舒服，我尊重呢個唔舒服。我都覺得要尊重個唔舒服嘅。但係我唔需要因為呢個唔舒服，我就做晒所有我人生成個世界從個唔舒服出發咯。係，即係唔使 recall 翻以前啲經歷啊，唔使我又諗住要去防禦啊，唔使諗咁多。其實佢咁樣批評，其實佢又未必可能會做啲乜嘢嘅，咁就 let go啦。係啦，咁其實如果再現實啲咧，當呢件事發生咧，可以訓練下，咪試下唔反應咯。嗱，做實驗，同自己做實驗，認知行為治療法最中意係同自己做實驗。咁當然你會覺得，哇，唔做就要死㗎喎，我唔同我自己撐啊咁。咁當然你知道理性上你唔死嘅，我哋去做實驗。譬如話你之前係咁喺度講啊撐啊，咁你知道其實痛苦嘅話咧，咪調翻轉咯。最緊要你要即係出咗自己嘅輪迴咧，你要選擇一啲同之前唔同嘅行為，唔同嘅行為有唔同嘅習氣，唔同嘅習氣變成唔同嘅業力，有唔同嘅結果。即係話平時我係咪都撐啊死撐，今次試下咪慢慢呼吸。係啊，批評啊，係啊，咁又真係做得麻麻地喎。咁聽下咯，咪想點咯？然後感受我心裏邊嘅唔舒服啊，但係又唔好抗拒或者捉住佢咯。呢樣嘢好使得㗎，或者調翻轉，次次咧譬如話你老豆鬧你，你阿媽鬧你都笠晒水啊，唔出聲啊，對唔住啊咁，你咪揾翻一次鬧翻轉頭。係啦，試下咪做實驗啫嚇，做實驗啫，試下點咁啊？哎呀，會唔會仲好啲啊？仲差啲啊？咁如果差啲嘅話，道歉。對唔住我唔應該，咁咪做翻上次咁咯。咁好啲。但係我哋頭先做實驗啫。頭先做實驗啫。頭先阿 George 教我做實驗啫。咁樣真係唔好意思啊，咁樣咯。做人係咁噶啦。咁我自己覺得，其實如果放得低個我，放得低一啲所謂面子自尊，用個心同人接觸嘅，我覺得問題都冇咁大嘅問題嘅。係輕鬆好多，同埋其實可以容許俾自己放鬆啲咁做人嘅。係啊，好似我師傅咁輕輕鬆鬆識顯空咁，係咪幾好？好啊，唔該晒。唔該晒你。聽完 George 嘅講法，大家會唔會覺得充滿希望，仲好想快啲做下實驗，試下一啲新嘅選擇呢？我哋每個人都有能力自己愛自己，而佛教嘅修行目標就係自利又利他。正如剛才 George 用佛教語言講，每個人都有佛性，都係本自具足。好多時點解痛苦唔滿足，就好似有啲雷雨區籠罩咁，掩蓋咗本自清淨嘅陽光。佛教用五蓋貪、嗔、昏沉、掉舉同埋疑去描述我哋常見嘅心理障礙。貪欲係我哋最普遍嘅障礙，佢源於內心嘅唔滿足，誤以為擁有同埋得到就可以滿足，就好似慧能咁，以為得到媽媽嘅愛同埋認同就可以開心。當然，小朋友渴望母愛絕對係生存需要。但慧能做嘢做到搏晒命咁，希望得到媽媽嘅愛，咁樣嘅執着已經係一種貪。呢一種依賴同埋追求會掩蓋咗內心嘅平靜同埋智慧，所以唔一定貪錢貪利益先叫做貪心。George 又分享臨床經驗，話其實好多人都困喺童年未能夠滿足嘅需要入邊，但要明白嘅係，其實好多父母本身都冇得到過認同同埋愛。100年前食得飽着得暖已經好奢侈，當我哋爸爸媽媽嘅年代，有得讀書已經係俾小朋友最好嘅嘢。每一代都有自己嘅缺乏，所以好多父母可能已經盡咗力俾自己覺得最好嘅嘢小朋友，但根本冇能力給予小朋友需要嘅愛，而唔係特登唔去做。我哋每個人都有各自嘅心結，但如果我哋能夠慢慢睇清楚所有現實，就可以培養新嘅生活習慣、新嘅習氣。好似 George 頭先咁講，學識自己愛自己。另外要注意一啲經常造成傷害嘅情緒、嗔心。
喺第2集我哋講過，嗔心屬於一種憤怒、充滿怨恨嘅情緒。通常呢一種人容易發脾氣、妒忌，經常抱怨或者批評其他人，甚至自己，覺得樣樣嘢都睇唔順眼。有啲人禪修內心散亂，都會猛整。所以 George 特別提醒大家，面對自己內心嘅情緒創傷嘅時候，嘗試抱住善意，唔逃避、唔干預，只係靜靜咁觀察就得啦。佢強調，任何頑固嘅情緒其實都係不斷執取嘅習慣，只要我哋嘗試下去改變，就會停止餵養呢啲情緒同埋念頭，咁佢哋自然就會慢慢消滅。千祈唔好去壓抑或者打壓，因為壓抑同埋打壓其實都係一種抗拒嘅嗔心。另外，培養慈心更加係更有效嘅對治方法。我哋第6集都講過，大家可以重溫翻㗎。至於昏沉抑鬱就係一種昏沉嘅狀態，會易攰，成個人冇晒動力，甚至冇辦法體驗快樂。對治方法就係揾到一啲可以俾自己用一段時間沉澱嘅事，例如聆聽頌缽或者大自然嘅聲音，或者讀經、念經都得。最重要嘅係俾長少少嘅時間俾自己，將內心專注喺呢啲正面嘅事物上面，慢慢療癒翻佢。同昏沉相對嘅就係掉舉，會不斷咁反覆思量。呢一種心理狀態同心理學嘅焦慮密切相關。有時伴侶一個已讀不回，可能已經聯想到孤獨終老。呢一種情況對治方法係樂，即係滿足。就好似六祖壇經所講，何其自性本自清淨，何其自性本自具足。只要案主意識到自己唔再需要爭取啲乜嘢，本來個心就係平靜同埋滿足，睇到呢個慾望同埋貪念帶嚟嘅苦多過樂，就可以慢慢放開。喺輔導嘅過程入邊，輔導員會帶領案主嘗試去體驗呢一種安樂嘅感覺。案主亦都可以喺日常做多啲練習，例如每日記低3件好事，俾自己多啲感受喜悅同埋同他人嘅聯繫。而最容易被忽視嘅誤解係疑，呢種狀態包括對真理懷疑、自我懷疑，又堅持二元對立，執取所謂嘅好壞對錯，會不斷比較，然後自我推翻，結果不斷腦交戰。呢種狀態嘅對治方法就係嘗試維持內心嘅平穩。用佛教嘅語言講叫治，具體嘅方法包括禪修嘅觀察呼吸、放鬆眉心、感受當中嘅變化同埋能量。總括嚟講，慢慢學習改變習慣，用新嘅思維看待世界，你會開心好多㗎。節目結束之前，再聽聽 George 教大家點樣改變習慣啦。教大家一個好緊要嘅小貼士啊！如果你都覺得你喺同人嘅關係裏邊成日鎖住喺某種輪迴嗰度，不停每一次我又係咁同佢嗌交，我又係咁樣同佢講嘢傷心，會唔會可以試下諗下，如果時間翻到去你停喺嗰個點嗰度，你會有啲乜嘢唔同嘅選擇嘅？可以係好離譜嘅，本來你好信嗰個人，然後話晒我鬧嗰個人，或者我唔理嗰個人，或者我講話晒9唔搭8嘅人，乜嘢都好，你揾張紙揾支筆去寫低。當我翻到嗰個點，我會唔會有最少3、4個好唔同嘅選擇？你揾下 AI 都得喎，有咩好唔同嘅選擇？然後當係玩下，做下實驗，試下喺生活裏邊唔傷害自己或者其他人嚟做個大前提，咪試下一啲唔同嘅選擇。當你嘅選擇唔同，你嘅人生就會唔同，你嘅世界亦都會因此變成唔同。所以記得啦，覺悟行好簡單咁，覺知發生咩事。領唔到原來呢個係心裏邊嘅需求，睇下現實係究竟滿唔滿足到你，跟住知道現實嘅話，睇下現實裏邊有啲咩合縫，可以揾到一個對自己同其他人最好嘅選擇，然後不停重複又重複，重複又重複，直到人生越重複越好。9月10號推出嘅第9集，我哋會講下佛法修行好強調嘅覺知係點樣訓練，同埋點樣喺輔導入邊帶領案主建立一個心靈綠洲，走出情緒漩渦。下個月大家留意啦〜